好啊，我係圈日媽媽。咁咧圈日咧就喺2個幾月大嘅時候咧就入讀呢個福幼育嬰院啦。而家佢已經18個月大啦。咁佢家姐咧心月咧都係喺呢度育嬰院成長嘅。咁佢咧一直讀到 K3 喎，而家已經係小一學生啦。咁我覺得學校咧而家翻新咗咧就靚咗好多啦，而且咧好光猛。我見到咧仲有個活動室俾小朋友喎，咁我覺得佢哋應該都會好開心。咁一直以嚟咧，我覺得學校咧都係好安全啦，同埋好整齊嘅，小朋友咧都冇乜受傷嘅。我覺得學校咧嘅課程都好好嘅，咁咧就會用音樂啦同埋戲劇咧去到培育咧小朋友嘅品德發展啦，同埋抒發佢哋嘅情緒啦。咁如果小 baby 咧嚟到育嬰院咧，又會有 Tummy Time 啦，可以訓練大肌啦，亦都有 Messy Play 啦，咁唔同嘅形式咧去刺激佢哋嘅感官發展。咁同埋咧老師咧都經常咧都會話翻俾我聽，圈日喺學校發生咗啲咩事啦。咁所以而家圈日咧每一日朝早咧都好開心咁自己走入課室嘅，然後咧學校咧都有好多嗰啲家長分享啊，同埋親子活動，咁咧令到學校同埋家長咧嘅關係都好 close 嘅。咁係因為咧圈日嘅姐姐咧心月喺佢3個幾月大嘅時候咧就都係讀育嬰院嘅，雖然當時咧有疫情啦，但係佢成個育嬰院嘅生活咧我都覺得佢係好開心嘅，老師啊同埋姐姐咧都好有愛心啦，同埋耐性教小朋友。咁我都希望圈日咧可以嚟到呢度咁開心咁成長啦。咁喺老師咧都真係咧對佢好好啦。有時圈日唔係咁中意食飯，我亦都會用唔同嘅方法咧去令到佢食多啲啦。而且咧老師會用佢專業嘅知識咧話俾我聽，我呢個月齡嘅 BB 咧應該有啲咩發展上面需要照顧到嘅，咁我就會知道咯。同埋學校咧就幫到我咧，令到我可以安心去返工咯，咁就真係好多謝學校。我佢咧返學咧就可以開開心心啦，有個快樂嘅童年。而佢長大嘅時候咧，希望佢可以做一個健康快樂，咁就內心強大嘅人咯。咁我喺呢度咧，希望咧都藉住呢個機會咧，多謝咧每一位教過心月啦，同埋圈日嘅老師啦，同埋姐姐啦，同埋希望多謝埋學校嘅。咁因為咧有呢度咁嘅環境咧，先至可以令到佢哋有開心嘅學習、開心嘅童年咯。咁亦都希望咧每一位教職員啦，都開開心心，工作順利。